好，今次福岡之旅抽卡。冇錯，因為咁啱行過 Gundam Base，咁啊買咗啲盒。咁啊，其實我冇玩嘅，不過係中意抽下，睇下咩靚卡。咁我其實唔知係咩卡嘅，咁但係啱啱開兩蚊中呢張，我上網睇市都唔錯，都千幾嘢，暫時係我人生裏面中咗最貴一張卡。你幾多好灰啫？靚喎！幾多灰啫？冇。好，咁我開兩包啦，開埋其他啦。係啊，佢好似有10幾包嘅應該，買一盒。估唔到嚟到福岡都要開卡。冇錯，因為嚟緊我哋翻到香港會有更大型嘅開卡，咁啊震撼。更大型嘅開卡，冇唔係錯，開聲咩？都係開卡。好，第一包睇唔到啊，師兄。呢個張特別嘅，好低特別，我哋開嘢先，張特別嘅擺喺度。我想抽 A 2卡，香港睇下有冇買到先，日本買唔到，完全冇，唔知喺邊度買直情。又製造垃圾喺度。普通嘢啦，你 show 出嚟先得㗎，師兄。普通嘢啦，係，一直一提。我哋將嗰啲特別卡買開先嚇。咁頭先呢張咪頭先嗰張？冇錯。咁啊，頭先都中咗張呢張。呢個係咩高達？唔係，你頭先中嗰張係咩高達？新嗰套，我唔識講。媽妹咁。不過高達可能抽埋啲錢再抽，因為實在太唔識啦，我又冇玩佢嘅 game，其實即係貪型貪過癮嘅，咁你吹靚嘅咁，但係又真係，唉屌你，巴黎，都冇乜特別普通閃，即係保底閃，真係冇意思。復節假大家去咗邊？可以留言俾我聽下喎，大家一齊傾下。我哋呢個福岡之旅，有張好少少啦。今次終於唔係行軍式啦。我覺得好行軍式喎。我哋遲啲會出篇講啦，我哋福岡搞啲咩事？係啊，我哋好多蝦碌嘢，上天入叫蝦碌地，上天下海，攰到仆街。上山落地都有齊做，海陸空都做晒啦，我哋呢張之前又中過啦，唉。又中都唔錯。抌錯添喎，仲要再嚟。大佬呢度有幾多包啊？總共24包，好似24包，因為我大家唔會瞓着啦，坐喺度。 24包啊！我手都攰啦。冇錯。下次大家個腳架唔該。冇啊！好攰㗎咁樣。阿小編好攰啊手。阿大佬呢盒嘢幾多 yen 啊？唔知喎，買嘢嗰陣時上咗搭單落去，主要係咯，買啲玩具咁咯，咁啊都出血啦今次。阿大佬話今日去多次啦Port 嗰度咧，話買一隻莎莎比，唔知點解又一隻又變兩隻咧？莎莎比係限量產嘅喎，所以好正常。咁點解會一隻變兩隻嘅？因為佢本身就係10幾隻組合埋一齊。你係買另一隻高達喎？冇啊！你邊識？唔係咯。咩？你噏唔出叫咩名？誒，仲有張唔錯嘅。白色嗰隻啊嘛。好多係白色啲嘢，白色添，好似唔錯。你啱睇下幾錢？留言或者你留言話我知啦，我唔睇咯。其實幾多錢？我哋要執篋㗎啦。我哋今日係第4日啊。聽日翻香港。係啦，好快又要翻工啦！唉，落地獄啦！我哋準備聽日之後。哇！佢咩閃都唔閃下啊！點樣啊？應該幾垃圾下，閃都唔閃。閃都唔閃。鮮都唔鮮下。鮮都唔鮮下。哇！咁大沓啦已經。喂，如果有朋友真係想要白卡，可以 inbox 我喎，我俾佢，冇所謂。
因為我真係冇玩開其實。我應該最後一次會開呢個高達嘅。咁下次會開咩啊？開未知啊 ，AV 女優咯，可能又係。哦。應該唔會俾人 ban 台咯。我見有人都開緊，開心啲。即係起碼你中咗啲咩你係咯，你唔中閃你都起碼睇下肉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成個福岡之旅你買得最勁係邊樣嘢啊？誒，到時開箱就知啦，睇下有冇機會啦。因為之後好老實講，我哋之後會拍微電影，咁應該都相當我之忙。哋都想揾多少少㗎呢個演員，唔係揾錢，係揾演員。揾演員係啊。係啦。咁啊，都冇乜特別。保第一，唉，我諗都 GG 喺度。跌咗張喎，跌咗張。白卡啫，又去。你睇下已經咁大沓啦，各位。睇下，我仲有咁大沓喎呢度。第幾包啊？仲剩幾多包啊？十零啦。十零？真咩？啲白卡真係唔使慳，有興趣真係打俾我，揾我。哇！基拉大喎，有聲啊！不過其實都去完今次福岡覺得，哇！福岡真係好玩過大阪太多啦。同埋福岡係相對靜咯，冇咁多大陸人。唔係啊，今日去太宰府都好多大陸人啦。我呢種好似唔差喎，牛頭高達起動時，再 show 下，再 show 下。好靚咁喎，幾靚嘅。即係都比我想象中少人其實。但係太宰府今日好多大陸人喎。咁冇計啊！景點。我哋去雙島又冇乜人。啲雙島冇貓嘅，冇貓嘅，呃人嘅，係。你話好多貓，係。一隻貓都唔見。有嘅，好少咯。靜撚個大嶼山。靜撚個大嶼山。大澳都多貓過佢啊！想講。唔知咩嚟啊！唉，一堆白卡。又見到你啦，嗨！抽剩幾包啊而家？5包。5包啊？你點樣？你陣間點樣整翻齊去帶翻香港？我搭翻起去，跟住擺暗格算㗎啦。咁咪散咯。有嘅白卡啫。你用膠紙捆住啊你。我難得黐人嘅。講下啫。好撚嘈啲人。都唔明點解你會帶膠紙去旅行。唔好理。笑死。好攰。又唔中啊？好似係唔中。幾靚喎呢張。邊個嚟㗎呢個？呢個跳織孤兒嗰個王女。我都真係冇玩開 game，而家入坑會太遲。先，冇肥仔。不過日本啲嘢其實都冇香港咁平，有時。例如咧？例如你買高達咧，佢始終都係跟翻官方價。哇好閃！哦冇乜嘢，都係嗰啲。睇錯嘢。係冇錯，個邊好靚啊頭先。如果大家知幾錢，可以話聲俾我聽。有冇中咗啲特別好嘢？係啦，好啦，最後2包啦。show 出嚟2包。2包。士氣，我哋需要士氣呢個 moment。沒有，士氣沒有了。
冇啦，你唔做乜撚嘢嚟其實，唉，垃圾。最後一包。有包，唔緊要，啲飛機杯嚟嘅，我係目標聯賽。中唔中啊？哇！屌，完全唔撚中，真係完全唔撚對閃嘅屌你冇！唉，財散人安樂。好，阿大佬，今次呢個福岡之旅有咩感覺啊？呢個旅程又唔知重咗幾多磅，仆街。跟住同埋真係要帶佢前福岡，太多嘢食太多嘢玩，搞唔掂。係啊，某人啊曬低錢屌你，咩啊？攞幾千蚊去旅行仆你街。好啦，咁啊冇啊，係咁多嘅 COS 啦，咁啊我哋好快又出要開抽卡片㗎啦嚇，咁啊係咁先啦，香港見，拜拜。拜拜。